你屋企嘅會客廳就係大啊！呢套房164方，實用去到358方喎，而且側邊咧仲有一個休閒嘅空間，咁平時可以同朋友喺度飲下茶、嘆下咖啡都好舒服噶。側邊咧仲有一個花園喎，咁後期可以種啲靚花靚草啦。呢套房咧喺我哋雅基樂嘅樂丁山一個大戶型，係買一層送一層嘅。我哋睇下你屋企嘅會客廳，哇，就係大氣啊！咁平時喺度同朋友一齊玩啊，或者咧親戚嚟打下麻雀咧，都係好舒服喎。或者你可以將呢一層咧打造一個休閒嘅辦公地方，都係好靚噶。咁入裏邊咧仲有2間房嘅。我哋呢個層高係非常高喎，咁我哋呢個負一樓層高依家裝修好咧，仲有3.5米一個層高，所以嘅採光同通風咧都係非常之靚噶。咁我哋目前睇到呢個空間咧就係負一樓嘅空間嚟嘅，咁我哋依家上翻1樓去睇。1樓大廳咧係有45個平方嘅，而且1樓嘅層高咧係3.5米嘅層高，即係而家裝修好，仲有3.5米一個層高嚟嘅。咁目前呢個房嘅話咧係新裝修未入住過嘅，你睇下可以擺翻個大圓台，我哋嘅餐廳位都係夠晒闊，因為開間係有4.2米嘅。裏邊嘅廚房咧係一個7字形嘅，都係可以擺翻個超大冰箱，都係可以嘅。後期只需要買啲家私電器過嚟，咁你就可以自呢套房噶啦。咁我哋而家睇翻休息區裏邊嘅佈局先。咁房間嘅話咧，1樓咧依家係有4間房、3個廁所，有2個咧係套房嚟嘅。我哋雅基樂丁山呢一邊個地段咧係非常之成熟噶，唔理買嘢食嘢嘅話，喺小區門口都係非常之方便噶啦。呢一套大單位嘅話咧係買一層送一層。喺整個樂丁山嚟講咧，就係得幾套單位，目前咧就係呢套喺度賣緊嘅。咁我哋呢套房依家咧做到嘅咧係有6間房嘅喎。如果你都係中意大單位嘅，咁就可以過嚟睇翻呢一間。咁目前業主嘅嗌價咧就係198萬嘅，咁你就可以俾38萬嘅首期，月供嘅話6000幾蚊，你就可以入手啦。睇下鋪頭咧就喺呢個小區旁邊嘅。如果你都中意呢種買一層送一層嘅大戶型嘅話，就可以過嚟睇翻呢一間喎。